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阿謙今期視頻啦，主要同大家就推薦翻位於翻我哋肇慶市呢邊嘅公寓產品。如果講到公寓啦，只要係留意翻我哋肇慶呢邊嘅房產資訊，應該都知道啦。其實好世界廣場呢邊嘅公寓啦，亦都係最熱門嘅。咁而阿謙今期首先同大家就嚟到咗我哋鼎湖山輕軌站旁邊嘅一個樓盤啦，恒大西江名郡呢邊，同大家首先去推薦翻一套我哋啲99000嘅公寓嚇。大家冇聽錯，99000唔係佢嘅首期，而係佢嘅總價。咁當然按照翻之前嘅一個價錢啦，99000冇可能話可以買到恒大西江名郡嘅公寓啦。咁但係佢依家已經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啦，帶埋晒我哋嘅精裝修，亦都僅需99000就有交易噶啦。咁你對比翻其實恒大西江名郡呢邊嘅公寓啦，同埋好世界呢邊嘅公寓啦，係兩個唔同嘅一個概念嚟嘅。咁而講到翻我哋嘅賣點啦，西江名郡呢邊最主要一樣嘢就係佢係靠近翻我哋嘅鼎湖山站啦，亦即係我哋所講嘅大號地鐵嚇。咁我哋呢一個輕軌站啦，亦都係直接連接住我哋5個城市嘅。咁而恒大西江名郡呢一邊啦，響翻佢樓盤嘅旁邊，亦都係有一個大型嘅充電樁嘅充電站嘅。哪怕如果係話揸電車上嚟到呢邊去旅遊度假嘅情況啦，咁其實喺部車呢邊充滿電，亦都可以再次出發啦。咁恒大西江名郡呢邊嘅公寓啦，其實99000啦，大家買嚟亦都可以作為翻我哋嘅一個旅遊度假啦，又或者係一個小成本投資嘅一個項目嚟嘅。OK， 咁同大家一齊就上去，首先睇翻我哋西江名郡呢邊嘅交樓標準先。OK 啦，咁依家咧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嘅現場呢一邊啦。99000嘅公寓俾到大家嘅唔係天地樓層，亦都唔係低樓層，係我哋嘅中間靚樓層。咁依家呢一套99000嘅公寓咧，係位於翻我哋嘅1903嚇。咁面積咧38個方，咁作為公寓嚟講咧，唔算話特別大。咁但係響翻總價嚟講，帶埋精裝修，真係你去對比翻一樣嘢咧，就係買個倉庫啊都要比佢貴嚇。咁但係呢間屋係可以住到人嘅。OK， 跟住我哋嘅鏡頭嚟要睇翻我哋呢一個交樓標準先。恒大嘅交標一啲都唔差嘅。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對大門唔需要更換啦，直接係配埋咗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啦。咁響翻我哋門口嘅右手邊啦，咁佢亦都係做咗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啦。交樓標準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做好咗我哋嘅上下嘅廚櫃啦。咁由於呢啲係一個公寓嘅產品啦，所以佢呢度去做咗我哋嘅抽油煙機啦，下邊係預留俾大家去裝翻我哋電磁爐嘅一個位置嘅。咁而響翻我哋嘅廚台嘅下邊啦。同樣亦都有預留咗一個乜位啦，俾大家後期係擺放翻我哋嘅洗衣機嘅。咁響翻我哋呢一套單位門口入嚟之後啦，同樣亦都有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雖然話佢係作為翻一個38方嘅洗手間，咁但係佢可以做到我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出嚟啦。咁包括馬桶啊、洗手台嘅鏡櫃呢邊，洗手間嘅空間咧，亦都確實係相當之舒服嘅。OK， 咁我哋再翻出嚟睇埋翻我哋嘅內籠先啦。咁作為翻一個我哋嘅大單間嚟講啦，其實空間啦係絕對足夠大家去使用翻嘅。咁而恒大嘅交樓標準毋庸置疑非常之高標準嚇，唔係話做吸頂燈嘅，上面直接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水晶燈啦。咁你話擺翻張細細地嘅米半床啦，你仲可以擺翻一張我哋嘅沙發，咁掛埋我哋嘅電視掛牆啦。其實呢一個廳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咁而我哋目前陽台呢邊望出去嘅一個朝向啦，就向翻我哋嘅西南朝向啦。咁亦即係話下午同樣亦都會有太陽可以入到屋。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嘅呢一間作為99000嘅一個公寓啦，帶埋我哋嘅精裝修，其實亦都可以作為即係一樣嘢。大家平時翻嚟到我哋肇慶呢邊旅遊度假，唔需要投入太大嘅成本啊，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去買翻我哋呢一套單位啦。當然響翻恒大西江名郡呢一邊啦，阿謙剛剛講到啦，亦都有好多嘅業主啦，
直接買埋我哋嘅家私家電之後啦，用作於民宿嘅出租啦，都係 O K 嘅，因為佢係靠近翻我哋嘅鼎湖山站呢一邊嘛。OK， 睇完咗我哋目前呢一個位置之後，再同大家去睇翻我哋好世界呢一邊啦，再去了解翻唔同地理位置嘅公寓先。OK 啦，咁依家咧同大家就翻到咗我哋好世界廣場呢一邊啦。咁對比翻兩邊嘅公寓嘅類型啦，呢邊咧就會熱鬧好多啦。咁好世界廣場啦，亦都係作為我哋鼎湖水坑片區啦，商業亦都係最成熟嘅一個地段啦。咁呢邊亦都有我哋大型嘅一個商場啦。嗱，通過我哋依家目前呢度停滿嘅車輛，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啦。咁其實呢一度啦，其實講真一句，亦都好多人會過嚟到翻我哋呢一邊消費嘅。咁包括其實佢呢度咧，亦都有我哋嘅喜瑞酒家啦。咁亦都係比較多我哋響翻肇慶鼎湖呢邊居住嘅話咧，都會選擇嚟到翻我哋呢邊去飲下早茶啦。咁而且佢樓下呢一邊嘅一個街鋪啦、茶飲店啦，其實亦都開得非常之多嘅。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晚上響翻我哋好世界廣場嘅樓下呢一邊啦，同樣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個宵夜檔都會響翻呢一邊嘅。嗱，咁講翻我哋好世界中心呢一邊啦，佢嘅公寓產品啦，同埋我哋光鮮恒大西港名郡啦，就會有些少嘅一個區別啦。咁佢呢度啦，主要亦都係做翻我哋嘅 loft 層高嘅一個公寓啦。咁亦即係話，咁你可以去做翻我哋一個樓高少少嘅一層嘅一個設計啦，同時亦都可以將佢整翻個我哋嘅一個夾層啦，做到我哋嘅一樓、二樓呢個 loft 嘅設計都係 OK 嘅。OK， 咁我哋再上去睇翻我哋好世界中心公園呢邊嘅一個產品先。OK 啦，咁依家咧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好世界公寓嘅實地呢一邊啦。嗱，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嘅好世界公寓呢一邊啦，佢旁邊啲位置咧，亦都有好多我哋業主買落嚟咧，都係用作於翻我哋自住嘅。咁而同大家去報翻我哋目前手頭上有嘅一個好世界公寓嘅一個價錢啦。咁其實我哋依家目前啦，係同大家推薦嘅呢啲單位啦，係比發展商嘅一手價錢仲要優惠嘅。咁好似話我哋依家呢一隻40方嘅一個 loft 公寓嚟講啦，咁目前亦都係15萬左右嘅一個無批價啦，就可以俾到大家啦。咁當然，如果大家話中意呢一間屋嘅一個裝修，咁同樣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我哋呢一個上下兩層嘅設計俾到大家啦。咁其實呢度嘅總價亦都係23萬8就有交易㗎啦。OK， 再去對比下我哋呢一個做好上下兩層嘅一個位置又係點樣嘅先。嗱，同我哋光鮮嘅一個戶型咧，其實都係會比較類似嘅。咁公寓產品啦，主要我哋都係會做翻我哋嘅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咁當然亦都建議大家係用翻我哋嘅一個電爐啦，係會更加安全嘅。咁響翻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啦，同樣亦都有做咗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同樣依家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啦，嗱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都可以做我哋乾濕分離淋浴區出嚟啦。包括做咗我哋嘅坐廁啦，包括洗手台啊、鏡櫃都係 OK 嘅。咁而我哋依家呢啲層高啦，大概係去到4.8米左右啦。咁按照翻我哋目前呢一個樣板房咁樣啦，嗱亦都可以一樓用作翻我哋辦公啦，擺翻張我哋嘅辦公台啊、茶台啊。咁2樓係作為翻我哋嘅休息區都係 OK 嘅。咁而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套單位，俾大家去睇翻先。咁佢嘅一個陽台啦，主要係會面向翻我哋光鮮樓下嘅一個停車場呢一邊啦。咁當然遠處亦都可以望得到我哋嘅體育公園呢邊嗰個位置啦。咁中意去做下運動嘅嗱，落到嚟樓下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啦。咁呢邊嘅一個地理位置，相信大家都比較熟悉啦。靠近翻我哋嘅鼎湖山，同時我哋嘅山水名城啦，亦都正正就響翻我哋好世界嘅對面啦。咁所以其實響翻呢一邊啦，無論係用落翻我哋出租啦，你可以考慮到佢嘅一個比較多人會選擇嘅一個地段之後啦，哪怕係自住都好啦。講真句，呢邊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咁我哋大致睇完咗我哋1樓區域之後，再睇埋翻我哋2樓嘅一個空間先啦。嗱，你冇睇佢係一個40方嘅面積啦，咁但係你話用作去我哋嘅民宿啦，或者自住都好啦，都可以整到我哋2間房出嚟嘅。咁依家其實呢一張床啦，你話擺張1米嘅床啦，咁講真，如果大家話去擺張1.5米嘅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按照翻以前好世界公寓嘅一個佢個板房啦，
後邊亦都整咗我哋嘅一個寫字台辦公台嘅。OK， 咁我哋再向翻我哋對面呢邊去望翻啦。咁呢邊嗰個位置啦，可以俾大家去睇翻嘅。嗱，大家亦都可以睇翻我哋依家目前嘅另外一邊個位置啦。你擺翻張米八床都好啦，佢可以做咗3邊嘅落床。咁而且佢呢度啦，亦都係靠近翻我哋嘅主陽台呢一邊啦。咁所以亦都可以去開翻我哋嘅一個陽台嘅窗啦，通風絕對唔需要擔心。咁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咩咧？大家可以睇到2層嘅設計。去到翻我哋嘅樓頂嘅位置都好啦，亦都係會有翻一定嘅距離嘅，咁所以亦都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壓抑呢一個問題啦。OK 啦，咁今期咧同大家主要亦都係推薦翻我哋2套嘅一個公寓產品啦。咁一個係位於翻我哋嘅輕軌站旁，咁第二個就位於翻我哋嘅一個商業嘅核心地段啦。咁目前響翻肇慶呢邊買公寓啦，阿軒認為2個樓盤都係相當之優惠嘅。咁如果大家同樣嗰句係想用翻我哋比較少嘅成本啦，咁一個可以用作翻旅遊度假，一個亦都可以用作翻投資性質嘅話咧，咁呢2個公寓嘅產品啦，都可以建議大家嚟到現場呢邊去實地去考察下啦。OK，咁我哋今期嘅一個視頻介紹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